原來每一年嘅5月29號咧係我哋嘅世界腸道日喎。究竟點樣可以令到個腸道更加健康呢？今日嚟分享下。Hello， 歡迎返嚟頻道啦，我係 Lily 喎。今日講下腸道健康。咁其實咧好好啊，特別咧就有一日嚟到去提示我哋個腸道健康啦。咁當然就唔係淨係嗰日先至去留意喎，我哋平時咧都要好一定要留意多啲，因為作為我哋人體咧個第二嘅大腦啊，所以其實佢已經係我哋人體一個嘅免疫司令部嚟嘅，掌管咗我哋咧個消化啦同埋吸收嘅系統。其實咧已經咧係掌握住我哋70至到80% 嘅免疫細胞噶咯喎。腸道健康咧，我哋之前都已經係講過呢個話題嘅。其實但係咧，腸道健康實在太重要啦。今日咧，仲大家再檢視一下，再提醒大家咧係一啲嘅要注意嘅問題。其實有5大建議係俾大家嘅。第一咧，我哋要攝取一啲嘅益生菌。益生菌咧係有幫助我哋增加咧腸道裏邊咧嘅有益嗰個菌類嗰個數量嘅，咁亦都係咧抑制啲有害嗰個菌種嗰個過度生長啦。咁其實維持一個健康嘅一個微生物嘅環境喎。咁仲有咧，益生菌咧係幫我哋促進我哋嘅消化、分解食物啦，改善一個營養嘅吸收啊，亦都減少我哋一個腹脹啊同埋便秘啊、腹瀉嘅問題嘅喎。咁如果你增加呢個益生菌嘅好處，仲有咧係增強我哋嘅免疫系統啦，亦都係減少腸道嗰個發炎啦，亦都咧係增強我哋嘅抵抗力喎。加埋咧，佢都會可以支援我哋一個代謝健康，改善我哋一個控制個血糖啊。咁亦都係咧就降低個膽固醇嘅，係咪好好咧？益生菌，所以咧我哋要留心咧，我哋要吸收益生菌嗰個種類同埋數量啦。二樣嘢幫助我哋腸道健康咧，就係做運動啦。你有冇養成咧每日做運動嘅習慣咧？其實好多人咧都係工作好繁忙啊，食無定時啊，跟住咧就可能係早出晚歸啊，咁忽略咗咧做運動嘅重要性喎。其實做運動咧係好重要㗎，除咗腸道健康咧，喺身體各方面咧都有幫助喎。咁咧就我哋做啲咩運動先幫到我哋嘅腸道咧？咁其實每日做30分鐘嘅中強度有氧運動，其實都已經係足夠㗎啦。咁係咩運動咧？例如你可能喺屋企做啲慢跑啦，喺街度嘅慢跑都可以嘅，做啲急步行啦，30分鐘啦，你做一個巴士站落車，你都可以行翻屋企一個急步，其實都係一個做緊一個運動喎。或者我哋喺屋企做一啲嘅瑜伽啦，做啲拉筋嘅運動啦。當我哋身體一啲嘅扭動嘅時候咧，我哋都幫助到我哋嘅腸道嘅蠕動噶喎。咁其實有咩好處咧？做運動，其實運動咧係可以咧係加速我哋個食物通過我哋嘅消化系統，減少咗我哋一個便秘嗰個風險嘅。其實講嚟講去都係令到我哋腸道唔好便秘。咁呢樣嘢咧係要幫到我，同埋咧可以減壓喎。咁咧可以降低呢一個壓力嗰個荷爾蒙啦，好似皮質醇咁樣啦。因為壓力咧會影響腸道嗰個功能㗎。咁咧同埋咧就好似腸易激綜合症啦，係容易會發生嘅喎。第3個建議咧，我哋要講個規律嘅睡眠喎。其實你每一晚咧瞓幾多個鐘頭咧？瞓5個鐘、7個鐘、9個鐘、10幾個鐘。其實咧每一日咧係7至9個鐘咧，就係我哋比較係適合嘅一個睡眠嘅時間啦，嘅比較充足嘅啦。咁咧同埋咧，我哋固定一個就寢瞓覺嘅時間啦，同埋一個起床嘅時間啦，係會好好喎。咁你就維持你個腸道嗰個健康嘅。仲有咧就係瞓覺時候咧，瞓覺前避免咧係進食得太飽啦，或者飲用一啲嘅咖啡因啊、酒精嘅嘅飲品啦，咁就會影響我哋嗰個睡眠嗰個質素嘅喎。第4個建議咧，我哋補充翻足夠嘅水分啊！咁視乎咧，其實我哋嘅體重而定嘅。好多人話：咦，我飲1公升啦、2公升啦，夠唔夠咧？咁樣。咁其實咧，如果你喺一個靜止狀態下咧，睇翻你嗰個體重而定嘅。咁如果譬如話你係一個60公斤嘅朋友啦，咁你乘翻40毫升，其實咧2.4定2.5公升嘅水咧係足夠嘅。咁但係如果你體重比較大啦、肥胖啲咧，咁你要乘翻多啲，嗰個水分需要多啲嘅。當然我哋唔建議你一次過話飲好多水啊，一次過飲2公升水啊，其實係唔
太建議咯，咁令到個身體個負擔太重啦。其實將個水分咧係間開飲會好啲嘅。清晨一杯水500毫升係好好啊，足夠起身嘅時候飲一杯水，係幫我哋清潔我哋身體裏邊一啲嘅雜質啊、毒素咁樣嘅喎。咁其實咧係幫助到我哋分解咧一啲食物啦。同埋咧幫助我哋吸收一啲營養啦，軟化一啲便便啦，幫助我哋咧係防止個便秘問題喎，飲夠水，同埋咧幫助咗我哋腎臟啦、腸道排出一啲代謝嘅廢物啦，咁同埋毒素啊，咁令到我哋減輕咧一個腸道嗰個負擔喎，所以飲水咧係好重要啊，可能飲清水啦，或者係一啲嘅果汁，有啲蔬菜啦、汁啦，咁其實咧就盡量避免一啲太甜嘅生果嘅果汁。譬如你成日飲橙汁，呢個係唔建議啦，因為太多果糖。咁飲清水會好啲啦，咁樣。第5個建議咧，就係我哋要食足夠嘅膳食纖維喎。咩叫足夠咧？咁其實咧，女性咧係要25克纖維，男性咧係30克纖維嘅喎。咁個纖維幫助咗我哋咧係有規律咁嘅排便啊，咁亦都係咧減低我哋嗰個痔瘡嗰個問題啦。亦都有分咧就係一啲水溶性嘅纖維，例如一啲蘋果啊、燕麥啊、豆類啊咁樣啦。咁亦都係可以幫助到我哋軟化我哋啲便便咧，容易排出體外嘅喎。咁仲有啲叫非水溶性嘅纖維啦，例如咧就係啲全穀類嘅菜啊咁樣啦，佢可以增加咗我哋糞便嗰個體積啦，係令到刺激個腸道蠕動咧係容易排走嘅喎。咁但係其實咧，日食咗纖維嘅話咧，都要記住多飲水。多飲水咧就會令到我哋冇咁容易有脹氣啊，個胃脹嗰個問題喎。咁所以以上嗰啲5大建議咧，其實可能大家咧都已經坊間聽過好多啊，都已經查過好多資料啦，係關於要咁樣做咁樣做。係咧，其實多個提醒咧、提示咧，大家係記得要做咯。聽係可以聽咗好多資料，但係點樣去活翻出嚟，點樣去做翻出嚟，呢個係更加之重要啦。好啦，咁關於咧腸道健康咧，咁有啲朋友都留言俾我咧，就問如果喺康寶萊嘅產品裏邊有啲乜嘢產品係可以幫到佢咧？咁作為一個康寶萊嘅健康教練啦，咁我都好希望喺呢度咧同大家分享下有咩產品可以幫到你嘅。咁其實咧睇到呢一個圖啦，呢個3個產品係關於腸道嘅健康嘅。咁一個濃縮嘅蘆薈汁啦，呢個蘆薈汁咧去幫助我哋咧係清洗我哋嘅腸道啦，幫助我哋排毒啦。咁你朝頭早其實咧係倒落啲清水度咧，已經可以加個水分咁樣飲咧，係每日咧都可以幫助我哋清潔啦，早晚都可以清潔嘅，預防一個發炎嗰個問題。咁同埋呢個益生菌啦，佢有個 BC30嘅科技，一個包子係包住啲好多益菌啦，係嚟到我哋腸道裏邊咧，喺一個好好嘅環境下咧，避免咗一個胃酸噶啦。佢已經喺個最佳嘅環境裏邊咧，先至爆開。咁所以咧，我哋個存活率都係好高嘅，同埋咧佢可以冷飲、熱飲都冇問題嘅。同埋呢個嘅纖維，呢個蘋果纖維或者一個原味嘅纖維咧，係一個膳食纖維嚟嘅。每一羹咧，其實咧就係有大約6克嘅纖維啦。咁我哋加喺啲水度或者加喺我哋嘅營養奶昔裏邊咧都可以嘅。咁亦都係幫助到我哋咧係吸收咗一個水溶性同埋非水溶性嘅纖維已經喺晒入邊㗎啦。咁大家如果想即係運用呢個產品嘅話咧，都可以留言俾我啦，或者咧係再留言俾我問多啲關於一啲健康嘅知識嘅喎。咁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如果你有咩問題咧，都可以留言啦。咁希望咧大家訂閱我嘅頻道，分享出去，同埋俾個 like 我啦，支持我咧係拍更多片咧，係幫助大家係關於認識健康嘅。希望下條片再見到你啦，拜拜。我哋一齊玩下呢個問卷啦，大家快啲 cap 咗呢個圖佢先。我哋自我診斷1分鐘檢測下你嘅腸道是否健康。大家有6個問題，咁如果你就符合咗係健康、不佳或者係惡劣嘅，大家好快就會知道你嘅答案㗎啦。cap 咗圖先，好多謝大家收睇。